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諗住用呢一球線去整一件衫，就係整pony vest 啦，係最近新出嘅 pattern 嚟嘅。咁其實呢個圖未出之前已經 save 低咗，諗住要整噶啦。咁本身咧就諗住等cardigan version 嘅。咁我頭先行 Michaels 咧就咁啱見到呢一球線係可以啱啱好咁整到背心嘅 version 啦。咁我就決定算啦，唔等啦，快啲開始，快啲 cast on 咗先。咁我咧最後咧就決定照用翻6mm 去整啦，咁可能我就整大多一個 size，咁希望就會啱。咁我係要非常之小心咁控制線嘅用量，因為如果 M size 嘅話咧，其實一粒yarn 其實係夠嘅，因為佢呢個線嘅佢有440米啦，而 M size 係絕對夠嘅，而 L 咧需要嘅線大概係456米啦，所以比起我哋有嘅線應該係會多啲嘅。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可以照跟住整先，我哋之後再調整，可能整短啲啊，又或者係咯，其他方法去控制個線嘅用量就 OK。就陣咁我咧頭先掛住整就冇乜點錄到片啦。咁一開頭呢個位就係 short row， 之後都係一直就咁做 stocking stitch， 同埋唔知點解佢呢件衫嘅闊度好似好窄咯。你睇下我呢度其實同個電腦相比，其實係同個電腦嘅闊度一樣咯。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呢個設計係比較貼身嘅背心，所以佢嘅闊度唔係話好大。希望我慳着。咁呢個咧其實係我好似第一次買漸變嘅冷，我比較 concern 嘅一個位係我唔知應唔應該 break yarn 去揀我想要嘅顏色啊，定係就咁跟住線嘅染嘅顏色去走就 OK。暫時嚟講，我覺得佢嘅色係仲係好靚嘅走得，冇話突然間好突兀咁樣，所以一路整咗一路睇下點樣。就咁呢度咧就整好咗後面嘅一半啦，之後就 break 咗 yarn。我都好緊張，其實我唔知我 break 咗 yarn 之後可唔可以揾翻差唔多嘅線段去 match 翻個顏色。anyway 係咯，咁我而家咧就整好咗後面個一半嘅 panel 啦。咁而家咧就係喺左右 shoulder 嘅位置 pick up 去整左肩同埋右肩嘅。頭先喺出邊冇鉸剪啦，就 break 唔到 yarn，所以就諗住翻嚟大家講下我嘅進展係點樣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準備 pick up 左邊膊頭嘅。咁頭先個線就啱啱好用到深色嘅部分啦，但係我自己嘅想法係想front panel 嘅左邊同右邊係差唔多顏色嘅，咁所以我就應該會剪咗呢嚿嘢啦，之後揾啲淺色啲嘅部分去整個左邊 shoulder 嘅。咁剪出嚟呢個深色嘅部分咧，就可能留翻一陣 connect 成個 body 嘅時候，可以攞翻嚟用。
我而家就要 connect 個左右同埋後面嘅 panel 啦。咁原本咧就唔使 break yarn 嘅，但係因為我見到之後呢嚿線咧，佢多數都係深色為主啦，會變翻藍色、深色啦。咁但係因為我後面咧我後面呢個位已經好多係黑色嘅深色嘅漸層啦，所以我就想下面 connect 咧就係淺色嘅多啲先，少少淺色嘅先，再深色會好啲。咁我就諗住試下用我之前break 咗嘅嗰嚿波，睇下會唔會效果好啲。其實而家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奇怪，要整多幾行先知係咪 OK。咁頭先呢嚿冷就啱啱好整完呢一圈咧，就啱啱好用完，咁就非常之好彩啦，唔使話企喺中間。咁我就想彙報下，就係我自己覺得其實佢呢個線係染得幾好嘅，因為佢無論係深色嘅位咧，又或者係淺色嘅位，其實佢都係帶有同一個 tone 嘅。即係譬如就算佢呢度我呢個位前面呢個位置係我駁過線嘅，咁佢就算係呢深紅色深黑色嘅部分，佢就算係呢啲深色嘅部分咧，佢都係會有少少紅色啊、黃色啊、藍色嘅一啲點綴喺上面啦，所以我自己個人覺得係你就算點樣駁翻啲線都唔會好突兀嘅。咁大家其實離遠啲睇都應該睇唔到我喺邊度駁個線，我諗。咁後面都俾大家睇下，後面都係一樣，我就喺呢個位置左右駁個線嘅。咁其實真係唔講係睇唔出。我而家反而 concern 嘅位係自己想要嘅配搭係點樣咯。其實駁線嘅方面真係唔需要太擔心，只係你自己想要嘅顏色配搭係點樣。即係譬如我而家呢度，我係由淺色之後一路做到深色噶嘛，咁你就要考慮一下成件衫整體望上嚟會係點樣啦。你係想下一半部分係要淺色，定係你想要偏紅嘅、偏藍嘅？我反而覺得比較 concern 嘅位係呢啲。我攞咗嚿冷出嚟諗住織啦，點知佢同我打棘咯。好彩打棘個位啱啱好就係我諗住剪嘅紅色部分，咁就個心冇咁痛，係咯，剪咗佢都。加咗個領之後係咪得意咗好多咧？咁我咧領啊同埋側邊兩邊嘅 ribbing 咧，我都係諗住用深色線做嘅。咁感覺上就會同中間淺色、橙色呢啲咧會形成一個比較強烈嘅對比啦。同埋呢個線其實我自己覺得佢深色嘅部分比較多啦，所以留翻嚟做 ribbing 會好啲。咁佢嘅 pattern 咧就話要整7圈嘅左右兩邊嘅 ribbing。咁我應該就做6圈就夠啦，因為我真係驚我自己唔夠線去完成成件背心。
解我會無啦啦喺度拆呢？就係、我原本咧就諗住懶得去換線啦，但係我發現佢中間我呢個位咪已經有一個好明顯嘅深色嘅部分嘅，跟住下面呢個位少少黃色之後咧，又開始變翻藍藍地、紅紅嗰啲咁樣咧，感覺上就太突然啦。佢呢個位有啲太突兀，冇辦法，唯有原本諗住咧最尾下面嘅 ribbing 咧都係跟翻好似個領啊，即係左右邊咁樣用深色去做嘅。咁但係我整出嚟發現好似唔係好襯，感覺上好似下面呢個 ribbing 用翻黃色嘅話，用翻淺色係會比較襯成件背心。